大家好，今日咧會同大家開封嘅，咁不過今日咧開封嘅就同港鐵無關嘅。今日咧會繼續同大家開封呢個電子閱讀器啊。上一次咧同大家開封過呢個 Kindle 2022，即係藍色嗰個版本啦。咁今日咧會同大家開嘅咧就係國產嘅產品，呢個月星彤 X4，大家可以睇下。咁啊，可能有人會問話點解有 Kindle 送買月星彤咧？我覺得就個用途有啲唔一樣啊，因為月星彤係非常之細部，好似唔知4.3係啦，呢個4.3英寸咧，咁即係比起個 Kindle 細一橛，都可以同大家對比一下。咁咧，我覺得就我自己就 Kindle 可能會用嚟睇啲複雜啲嘅書啊，即係各種類型嘅書都可以喺 Kindle 嗰度睇啦。咁月星彤咧，我會可能即係睇啲短文章啊、散文啊，即係嗰啲。開咗先同大家講啦，等一陣先。係啦，攞咗個鉸剪，即係嗰啲超短篇嗰啲咧，咁樣。因為咧，月星彤比較細 ，Kindle 始終即係有時擺唔到落褲袋咧，你唔係隨時隨地可以拎出嚟睇。咁手機其實我冇乜嘢想睇嘅，即係咧而家如果有時等紅綠燈啊，呢啲好短嗰啲時間，幾分鐘嗰啲咧，唔會特登攞部 Kindle 出嚟睇嘅。咁啊，最好就係有個可以喺褲袋拎出嚟睇下嘅嘢啦。咁睇下周圍嘅環境都係可以嘅，但係有時即係日日行嗰條路咧，望嚟望去有啲悶啫嘛。咁啊，嗰少少1、2分鐘嘅時間就可以睇下啲超短篇嘅散文。咁我覺得幾好嘅。其實電子閱讀器都真係唔錯，因為我買咗 Kindle 之後咧，即係換咗呢部新 Kindle 之後咧，11月到而家咧睇咗5本書已經，係個閱讀量可以增加咗咯。咁就睇翻呢個先啦。月星彤 X4 嚟嘅呢個係，咁啊呢個係我第2部月星彤。其實我之前已經買咗部，不過冇拍開封。咁啊見到佢依排減價咧，就買多咗一部。4圍放啦，咁啊行到邊都可以睇咁樣啦。咁佢入邊就係咁樣嘅。呢度有個貼嗰啲保護貼嘅工具啦，因為佢係有送埋保護貼嘅原裝。我已經知道佢入邊大概嘅情況，因為我上次開咗另一部嘛。咁呢個就純粹因為上次冇拍，今次拍埋咁樣啦。咁佢另外嗰個盒入邊咧有個我都攞埋嚟俾大家睇下先。咁無論係有個讀卡器嗰啲咧，card reader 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盒入邊有啲配件啦，俾大家睇下。呢個機就陣間再開俾大家睇。就我所講呢個啲磁吸貼啊，應該叫做咧，因為佢可以吸落你嗰個，即係唔知咁樣，跟住吸落個手機咁樣吸落去。不過手機拍緊片就 show 唔到俾大家睇。咁就呢個啦，跟住保護貼啦，咁同埋有啲說明書咁樣，簡單嘅說明書。咁樣嘅說明書。咁我之前用過，其實都幾方便，即係就算你用佢有個32G卡喺入邊啦。咁如果擺落電腦擺就最方便啦，你可以即係將你買咗嗰啲 EPUB 咧全部擺晒落去咁樣啦。咁呢一個就上一次我其實一攞上手嗰時覺得佢嘅質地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因為佢係200蚊度嘅啫嘛，即係港幣嚟講200蚊度咧。但係即係攞上手完全唔係話廉價嗰種感覺咯，我覺得都幾好嘅。咁就佢唔係 touchscreen 嘅，佢係按鍵嘅，即係呢啲咁樣按鍵。但係就 OK 啦，因為我之前睇片咧，即係睇啲片咧，覺得啲人撳掣啲聲好大咁樣啦。佢可以校繁體字俾大家睇。咁呢度下面嗰個其實撳掣的確有啲大聲啦，我覺得。咁但係咧就係如果整側跟咧，又好似好啲。
可能拍片會大聲啲咯，但係我現場聽咧，側跟嗰粒掣就唔算好嘈，起碼即係譬如搭車嗰時咧，如果有巴士嗰啲聲咧整住，就應該聽得冇咁清楚，因為屋企好靜啊，即係冇乜其他聲咧，就可能會比較嘈啲。我俾大家聽下，嗱，下邊嗰粒掣好大聲嘅，側跟嗰粒咧就細聲啲。唔知拍出嚟明唔明顯，我盡量試俾大家睇。咁係啦，就係咁樣啦。我覺得即係個用途有啲唔同咯，可以呢個睇超短片，得閒攞出嚟睇一兩分鐘咁樣。咁我攞埋個 Kindle 俾大家睇下先。Kindle 呢個係2022，好似6寸，咁就真係細好多，係咁樣。都幾得意，我覺得月星筒咧，佢呢個可以校即係你嗰個開機嗰個 wallpaper 可以校係你而家睇緊嗰本書咧。咁如果你買嗰啲係 EPUB 咧，你 EPUB 嗰啲檔擺入去咧係即係嗰啲封面通常都會 show 到。咁唔知有時我聽啲人講話，如果佢放啲 PDF 檔落去就 show 唔到。咁幾靚嘅佢即係嗰個我攞埋我以前用開嗰部俾大家睇下，等一陣啊。係啦，就係呢個咧，咁佢幾得意，我覺得都可以即係 show 到你而家睇緊本書。即係如果你係用 EPUB 嘅話咧，show 到佢啲後邊我個膜未嗰個布膜未整好，所以有啲核突啊，唔好意思。咁就咁樣啦，幾靚咯，我覺得幾美觀，同埋真係好輕。係啦，咁啊，所以今日就買咗就諗住同大家拍一拍個開封啦。咁啊，係頭先講開咧，佢擺書入去咧，佢係可以用手機咁樣，即係佢有個 QR code 嗰度掃落去咧，跟住就可以直接，即係你如果個檔案喺你電話嗰度有咧，你可以就咁即係 upload 上去，就直接乜都唔使駁，就即係唔使駁線咁樣可以去到個月星筒嗰度啦。咁再方便啲啫，因為佢有張32GB卡喺呢度送埋嘅。我刪咗佢再掹先。咁咧佢依度，不過我覺得佢有少少難撳出嚟，唔知係咪我冇指甲咁樣咧。佢有張32GB卡喺度嘅，咁啊你如果插落電腦咧，你將你買咗嗰啲 EPUB 檔全部擺晒落個卡嗰度咧，佢即刻喺呢度 show 到出嚟睇。咁就如果你有大量書想放入去咧，就插電腦始終方便啲。咁但係如果一兩本逐本買唔擺落去啊咁樣咧，用手機過都好方便。係啦，我今日就同大家睇完咁多先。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月星筒 X4 其他方面咧，就喺留言話俾我聽，可以再同大家拍更加多嘅片嘅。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呢條影片。